遇到個街口咧，有人喺度燒緊紙錢喎，真號就飛咗部車過嚟，就捲住火堆入邊嗰啲紙錢啊，搞到佢成身都係。我可以教你一個三角符，咁啊，我哋用反面跟住將佢接大概剩翻1/4位度，就直接劈咗佢落地下。咁我點樣先可以精確轉帳先？上角呢度我哋要寫上一個死者嘅名，呢個就成功率係非常之高啦。用靈性智慧解人生難題。好啦，歡迎大家收睇今晚嘅節目。咁今晚呢個節目呢，好有意思啦，叫夜歸之零距離。咁我相信大家啦，肯定會有夜歸嘅時候啦。今期啦，我哋都係收集咗好多網友嘅問題，咁我哋逐個開始睇啦。OK， 好。一份投稿咧叫多多，26歲，係一個騎行博主啊。佢話：師傅主持人你哋好，我係一個中意夜晚黑去騎行嘅人。咁有一次咧，佢又踩單車翻屋企啦，遇到個街口咧，有人喺度燒緊紙錢喎。咁咧，佢接近個火堆嘅時候咧，身後就飛咗部車過嚟。由於車速過快咧，吹咗啲風出嚟，啲風咧就捲住火堆入邊嗰啲紙錢啊、灰啊，就搞到佢成身都係，成車都係。咁而家咧，佢翻屋企已經沖咗幾次涼啦，佢都硬係覺得自己身上好似多咗啲咩嘢咁，應該點算啊？其實當場嗰刻咧，你哋可以用一個最簡單辦法嘅。係。應該大家身上都有錢㗎。係啊，真係啱，係1分都冇啊！我可以教你一個三角符。三角。直接掉咗佢得㗎。好，咁啊，大家隨便攞一張錢，咁啊，我哋可以睇一張錢，咁啊，我哋用反面跟住將佢接大概剩翻1/4位度。咁我就接一接，壓實佢。好，另一邊咧就接一個三角形出嚟。你左邊呢度接個三角形。右邊又再接多個三角形，我再攤開俾大家睇一睇，大概留翻1/4度嘅位置，喺呢度留翻1/4度嘅位置，然後呢個三角形接對住呢個角位，呢個接行接一接，再對住呢邊又接一接，好，咁喺右手邊呢邊下邊又接一個三角形。就2個三角形咁接住嘅，好，咁我哋翻過嚟，係咪佢有一個位啦？咁啊有一個位，咁啊突出嚟嘅，咁啊有個位，咁啊佢呢度咧有個接角，即係有個窿位啦，攝入去，係咁啊攝佢入去。咁我哋嘅一個三角形出嚟啦。咁我哋一般嚟講咧，道家嘅符咒，咁啊我哋都係接呢啲三角符嘅。咁啊當然啦，而家係現場係咁以表演下，可能接得冇咁靚。咁啊你哋當時情況好緊急都可能接得冇咁靚㗎啦。係啊，咁你就接一個三角形出嚟，大致係咁，就直接劈咗佢落地下。咁樣就得㗎啦 ，OK 㗎啦。咁樣就會俾其他人執走咧？會唔會俾其他人執走咧？所以一般我哋老人家都教我哋唔好隨意接有痕跡嘅，即係咁樣接過嘅錢。又或者咧，有啲人咧喺個紅包上面，你見到個紅包，你踢佢一腳，有嘢喎。原來呢樣嘢攞起身，可能佢有拍葉啦，有錢啦，我哋都唔會接嘅，都唔會去。真係唔好亂執喎。係唔會亂執㗎。同時有時候我哋拜完山啦，咁啊老人家就話拜完山之後入邊你有啲錢，我哋就要攞嚟買咗嘢佢。咁啊可能一樣嘢覺得1蚊幾毫你買唔到嘛，咁啊集合埋隔離左右嗰啲啊，咁啊幾蚊雞買支可樂咯。就會將佢用咗佢，唔會放喺自己身上嘅。如果係中元節啦，唔係會燒啲金銀衣紙嘅咩？有時候嗰啲怪風，你知有時啲風好怪，你燒完錢之後，突然間啲風向就一變，嗰啲灰啊，嗰啲火堆就會又撲到我身上嘅。咁係咪同樣都係用呢個方法咧？可以？如果係咁嘅情況，因為中元節啊，佢個能量係比較高少少嘅。咁你咁接咧，的確佢係減輕咁樣，即係唔好話跟住我啊，去除咗身體個不良啊。但最好一樣嘢嘅話，就去法師嗰度淨身啊。因為中元節有少少唔同，佢個鬼門關大開啦。咁樣樣嘢嘅話，好多都喺度遊蕩，係嘛？咁你點知係邊種類型，跟住去撞到你係嘛？有啲可能比較惡，又或者係集體咧咁樣，因為佢多啊嘛。所以最好就揾法師去嗰度咁樣幫你清身體，將身體入邊嘅陰氣啊、晦氣啊、煞氣啊都清走。所以呢件事都係需要去法師專業處理下，即係唔係一個銀仔可以解決。係冇錯，呢個搞唔掂㗎。
咁師傅啊，有時候我哋除咗中元節啦，有啲即係九唔搭八嘅日子啦，都會有人喺啲街邊度會燒紙錢嘅。點解佢哋要咁做呢？咁因為當中咧，佢係有幾種形式嘅。第一種咧就可能會佢喺嗰度咧就掛念啲親人，亦有可能一樣嘢嘅話咧，佢想喺啲十字路口燒啲嘢去庇佑一下自己，令到自己嘅財運啊或者各方面即係會有增長啦，例如運氣。但係如果好似我上次咁，又有怪風一吹，嗰啲火都有散晒，佢哋收唔收到㗎？呢種做法其實呢樣嘢未必收到嘅，話俾你聽。係啊，我都覺得話明係遊魂野鬼啊，又或者係鬼魂多嘅情況之下，你燒嗰啲嘢可能都未到你嘅親人，俾人搶咗，係啊，全部係搶晒，你收到嘅成功率啦，極為之微嘅。咁我點樣先可以精確轉帳先？咁我教你一種即係成功率比較高啲嘅辦法啦。咁啊，當然就係你可以用一張黃色嘅紙，有冇黃色嘅紙啊？而家係啊，真係考咁咁啊，俾一張你嘅稿紙我啦，白色當黃色啦，咁樣顯示一下俾大家睇啦嚇。咁一樣嘢嘅話咧，喺我哋見到一張黃色嘅紙啦，呢張白色當黃色啊，大家咁啊手頭上有咩用咩先嚇？咁一樣嘢喺右上角呢度，我哋要寫上一個死者嘅名。當然啦，有佢個八字係最好嘅。如果冇嘅情況之下咧，就寫住你同嗰個死者到底係咩關係。原來中間咧就寫低啦，你贈送啲咩品啦，例如溪錢啦，又或者一啲即係衣服啦，或者咩咁樣，你都可以寫上去。然後再喺左下角呢度就寫上贈送人嘅名同埋日子，你先寫喺呢個好，咁我哋第一張咁樣就寫完啦。咁仲要有另一張喎，另一張嘅話就要攞另一張個黃紙。而家我哋攞起另一張黃紙，另一張黃紙上面咧，其實另一張黃紙係送俾土地公公嘅，請土地公公幫忙。咁啊點請土地公公幫忙啦？當然我哋就要開始註明啦。咁啊就土地公公幫忙贈給亡者咩姓名八字啊？大家寫中間又係照寫你需要咩物品。即係左下角呢邊就左下角啦嚇，咁咧就寫因為贈送人嘅姓名同埋日期，然後咧就將兩張紙各自摺好，咁啊摺一個你自己手可以揸到嘅咁樣一個位置。呢個比較簡單，唔使，你就咁摺住，我總之我手可以揸得住佢就 O K 噶啦。咁我哋自己就揸喺個手中間。原來呢樣嘢嘅話就係祈福默念，就係諗住土地公公幫忙然後將自己嘅祈願，我想祝佢如何如何，然後將個物品跟住交給佢手中親收，即係然後再最尾個動作係咩咧？就前面有啲金元寶，同啲金元寶一齊燒咗佢。有土地公公喺度加持，唔怕你收唔到，就冇人敢搶啦。係啦，冇人敢搶，因為當中亦有你嘅願望，土地公公係會收到嘅。呢個就成功率係非常之高啦。頭先好似發明師傅咁講啦，原來街邊燒紙錢都有咁多種講法嘅。咁我哋以後晚黑如果遇到咗，咁啊要小心啲啦，記得帶多幾個銀仔啊。咁我哋而家又睇翻下一個網友嘅投稿啦。OK， 好。係我哋嘅樂仔，28歲，係繪畫師啊！佢話：師傅主持人大家好，咁啊事情咧係發生喺個巴士站嘅，咁嗰日咧啱啱落咗個夜班，咁咧就見到一個阿伯咁攞住個線坐喺個石墩度，咁咧佢初咧佢就冇留意佢講緊咩嘅，就係講緊啲好唔連貫嗰啲話啦，咁因為有啲遠咧都聽唔清，咁咧佢行過嘅時候咧，突然間佢就停咗啦，抬起頭就問翻。佢哋一齊叫我翻去啊！你同唔同我一齊翻啊？佢就呆晒然後個老嘢又講咗句：佢哋唔俾我走啊！你應該留低啊！於是乎咧，阿樂仔呢個頭腦即刻一片空白下意識就答咗一句：我乜撚都聽唔到，我乜撚都聽唔到，即刻就扮晒鎮定走咗。咁而家咧，樂仔翻到屋企眯埋眼咧，個耳邊咧就成日可以聽到翻嗰把聲。佢想問而家應該點樣解決？
其實呢種情況咧，好多人都會有嘅，只不過係連接咗嗰個維度啫嘛。有啲時候我哋多啲留意一下，即係有啲老人家，即係可能將要過世嘅時候，佢成日喺度講胡話，又或者可能同啲仔女喺度講話，哦，我見到我自己要落地獄啊，又或者我見到我自己嘅過去嘅親人啊，又見到乜嘢，其實就係有啲徵兆佢係會出現㗎。咁你覺得我哋啲名男事主啦，佢哋話我咩都睇唔到，我咩都聽唔到，呢種做法得唔得咧？呢種做法係唔得嘅，咁啊，因為佢知道一樣嘢嘅話，你係見到佢噶啦。其實呢樣嘢你就算咁做，係冇可能，佢依然呢樣嘢都會跟住你翻屋企咁樣嘅。因為你越驚，其實佢就越跟住你嘅啫。因為其實佢都想揾人傾偈同埋解決啊。最主要係呢個問題。咁如果遇到佢呢種情況，人哋睇得到，我自己又睇唔到，但係我好似無形中又參與咗佢呢一輪 play 或者因果啦。咁呢個辦法有冇得化解呢？即係可能只係處理到呢件事啦，咁樣。咁啊，如果你日常嘅情況之下，其實我都可以教大家練咒啦，就可以練一下，即係我哋成日講噶啦嚇，八大神咒當中嘅一個淨天地神咒啦。咁啊，其實佢就可以清除我哋身上嘅不良信息嘅。咁啊，當然就係嗰個可以練一下俾大家聽嘅。咁啊，就係天地自然為氣分散，洞中元開晃浪太元，八方威神使我自然靈保護命普告九天，乾羅達拉洞光太元斬妖伏邪渡人萬千。咁你哋可以上網又可以搜到關於呢個咒語。當然，如果係佛家嘅話咧，其實我哋就念下六字真言。Om Mani Padme Hum。Om Mani Padme Hum。係啦。咁啊，多啲聽，多啲去練習下、學習一下咯。咁啊，當然民間嚟講嘅話咧，就簡單少少。咁啊，就係咩咧？直接放炮仗，因為炮仗係紅色㗎嘛。咁啊，再加上咧，佢嗰個噪音，包括佢入邊啊，其實有硫磺嘅。每一年咧，點解我哋大家要燒炮仗？其實當然有一個係驅邪啦、驅殺啦，同埋一樣嘢或者係將一啲瘟疫啊去咗嘅一個作用嚟嘅。可以淨化下個空氣，即係有啲時候可能嗰個地域啊，即係感冒比較多啊，又或者係身體唔舒服嘅人比較多啊，咁其實燒個炮仗其實就可以將呢方面嘅磁場去消除嘅。OK，咁啊呢位樂仔啦，師傅都講咗呢件事好閒啫啊，小 case 嚟嘅。咁啊，我哋師傅頭先教咗你幾個方法啦，即刻今晚就翻去試用一下，相信你會得到改善嘅。好啦，咁多謝法明師傅為我哋今日投稿嘅網友俾咗咁多建議同唔同嘅解決方法。咁相信各位呢，肯定都會有其他唔同嘅靈異事件，都歡迎呢你嚟投稿或者喺評論區留言分享。咁啊，記得去 follow 翻我哋嘅 channel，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